嚟啦，又去揾食啦！我哋今晚去飲夜茶喎，佢哋話掂個碌蔗，發個豬頭，要咩有咩，哇！啲口號，荷包上漲啊，橫財就手嚇，幫你影相啊！Butterfly 啊！除咗早茶、中午茶，仲有夜茶喎。我哋繼續嚟飲夜茶咯。超標啦，今日可能我哋就超標，佢哋就未夠喉。咁啊，揾啲嘢食下。我沖茶啊嘛喺度。我會搞。啊，行啦，可以啦。揾食啊，揾食啊！可唔可以搞開它？把杯子夾。啱啱食先。我哋今晚食菜喎。小朋友仲有其他啦，飲夜茶。紅米腸俾你嘅。呢個係辣椒葉，咁啊呢個係桑葉，係嘛？呢兩個喺度幫手斟茶啊，犀利啊！2個服務員。哇！哇，有薯條。對。呢個薯條雞翅。番茄醬呢？這個在這裡。呢個係香煎黃花魚係嘛？係咪啊？係咪黃花魚啊？呢個係鹹蛋黃雞翅喎。哎，他們喜歡。哇，中意啊，小朋友啊。愛吃這下面的。係啊，兩個都中意，有薯條嘅。蛋黃雞翅不給我深色一點。宵夜腸粉啊！深色一點，早知道我給他拿多一點醬油，怕你鹹死。中意嗰啲豉油，仲有啊，有豉油啊。我喜。紅橙啊，嚟得啦。楠楠都中意食嘅紅腸啊。楠楠紅橙喎，有沙咯喎。我在喝茶那邊試。